好，大家早晨。咁我哋咧就今日繼續呢個題目咧下半部分啦。咁個題目咧係講緊香港點樣規管一啲跨境嘅牙醫醫療廣告。咁上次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略略咁樣即講咗話嗰個現況啦，佢有嘅問題啦，佢相關嘅持份者啲持份者咧會有啲咩唔同嘅觀點同埋出發點去考慮。咁我哋今日咧主要會集中係講有啲咩方案可以選擇嘅。咁嗰啲方案咧其實就都不是係全部都係冇諗嘅。咁有部分係我睇做 research 嘅時候咁見到會有人提過啦，咁亦都有啲就即政府可能回應嘅時候，佢哋曾經用過嘅方案啦，甚至乎有啲係實係問完 AI 之後，咁 AI 佢有可能係會提嘅一個意見嚟嘅。咁所以呢度咧就並不是全部都係我自己嘅唔係我自己嘅課咁冇乜所謂嘅。所以咧即係純粹只係 for 一個 discussion purpose 咁俾啲觀點，俾啲睇法，大家喺 JLE 嘅時候咧就可以點樣去選擇回答呢個問題。好，咁我哋首先講咧，即係第一個方案咧就最正路嘅方案嚟嘅，係修例。咁修例其實係闊啲咁講，其實佢係立法嘅一種啦。咁只不過佢唔係一條全新嘅法例，佢係透過一啲現有嘅法例，咁我哋對佢進行一啲修訂，咁就用一個新嘅法律嘅考慮去處理一啲現時嘅問題。咁呢個法例咧，即係修例嘅提議咧，其實就係立法會有議員有提過嘅，咁亦都係即係相關嘅組別嘅議員啦。咁所以上網係可以揾到。咁但係呢一度我哋舉出嚟嘅即係未必完全係跟足佢嗰個版本。咁所以即係要俾翻個 credit 佢啦。咁但係都要即係幫佢做一個 disclaimer，就係即係其實唔一定完全關佢事。咁我哋只係為咗今日去講解呢個問題嘅時候咁俾啲 idea 大家喺 JLE 如果你要答嘅話，咁有啲咩方向去選擇咁會有啲咩問題嗰啲方案。咁其實佢嗰個即具體嘅建議其實講緊話喺商品說明條例下面有一個新定嘅附屬法例。咁商品說明條例咧上次曾經係講過嘅，其實佢就係一條overarching 嘅ordinance嚟嘅。其實佢唔單止係規管醫療廣告，佢亦都係規管即in general 所有嘅商品說明咧，其實佢只要你係有誤導或者你有一啲重要性嘅遺漏咧，其實佢都係可以管到嘅。所以佢並不是針對醫療廣告。咁個提議咧就係即係如果我哋喺呢個商品說明條例下面就新修訂一啲附屬嘅法例啦，規管醫療廣告，定明醫療廣告咧只可以包括某啲指定嘅資訊。咁呢個咧同現時我哋話佢嗰個商品說明唔可以有重要嘅遺漏或者誤導咧就唔同嘅。咁佢呢個即更加似一個正面清單嘅形式，話你只可以包括啲咩 information 包括啲咩。咁你除咗呢啲之外咧，你包括其他嘅嘢咧，其實你就即係犯咗嗰條法例㗎啦。咁佢係咁樣講嘅。咁呢個提議有啲咩問題咧？其實大家即係我自己諗就覺得，首先喺商品說明條例之下，你生一個新嘅附屬法例出嚟，專門處理醫療嘅廣告咧，法律上面咧，即係佢到底係咪一個 proper 嘅做法咧？咁呢個我自己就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我確實唔知道，因為我睇嘅時候咧，個商品說明條例下面佢可能即係有就住某啲商品啦，咁譬如說你嗰啲貴金屬啊佢係有啲附屬嘅法例或者專屬嘅法例咧，佢係專門處理呢一類型嘅商品嘅。但係服務咧，我睇嘅時候咧，我就冇揾到嘅。Which means that 如果依家我哋係為咗醫療廣告專門開一個新嘅附屬法例喺商品說明條例之下去處理佢咧，其實就即係一個新嘅僭建上去嘅一個附屬法例啦。咁但係咧就即係冇話唔可以嘅。咁但係之後你開咗呢個先例之後，即係我哋都會 expect 佢有其他嘅服務，佢遇到同一樣嘅問題咁嗰啲法例可能就越生越長。咁呢個純粹係一個技術上面嘅角度啦。但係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問題咧，其實唔係好處理到本身嗰個問題，佢嗰個根源係因為由法律上面有灰色地帶。咁因為內地嘅牙醫服務喺香港賣廣告，其實佢唔一定係有一種誤導性嘅遺漏，即亦都咁講啦。即就算佢呢條法例，我真係假設我落實咗你會見到依家內地喺香港嘅牙醫廣告，佢賣緊嘅，佢全部都可以照賣。佢除咗就係話我依家跟你嘅法例啦，我裡面只係會包括你准許我可以提供嗰啲 information。但係你見到我啲廣告咧，完全都繼續可以係鋪天蓋地嘅。咁其實你見到呢個即係同香港本地牙醫佢競爭上面嘅一個不公平嘅情況，佢依然繼續存在。我亦都相信即係對於香港嘅本地牙醫嚟講，我哋最 concern 其實唔係話你嗰個廣告佢有啲咩好誤導性啊，或者佢嗰個即係太誇張失實啊咁對本地嘅牙醫嚟講，我哋最 concern 嘅就係你爭我飯碗啊嘛！呢個應該係佢哋心底裏面即嗰一句嚟嘅。雖然即講就未必會將佢放到咁前啦。咁呢個咧就會又衍生咗就呢個問題啦。咁同埋亦都要注意一樣嘢，就係你始終執法上面咧，佢本身商品說明條例咧已經有個問題咧，佢透過呢個措施去解決咧，係都係解決唔到嘅。即係你商品說明條例話你有誤導性嘅遺漏你有你裏面嗰啲 information 有問題啦。咁你香港海關其實你香港嘅執法機構，你點樣可以走到去內地嗰度去驗證一下，去搜證到底嗰個廣告上面講嘅內地嗰個牙醫服務，佢係咪真係如佢廣告上面所講嘅咁正咧？其實你香港海關依家係有呢個執法上面嘅困難㗎嘛。你就算立咗一條新嘅法例，佢同你講話我依家就只係包括你嗰啲咁嘅指定嘅資訊啦。咁所以即係就算我唔係嘅時候，咁你香港海關係咪走翻深圳嗰度去 verify 呢個 information？又或者你真係 verify 咗啦，咁你點樣執法咧？你係嗰個大陸嘅牙醫落嚟，跟住去檢控佢，一定係你透過內地嘅執法機構去捉嗰啲醫療機構？咁其實即係都係做唔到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一個提議咧，用商品說明條例去處理我哋講緊嗰個兩地監管上面有灰色地帶咧，其實係解決唔到問題嘅。咁但係 anyways 即係你考試嘅時候未必需要答到咁深入嘅，即係我諗你考試嘅時候，你可能講埋前面嗰一橛話你諗住點樣處理嚇。咁剩低嗰部分你可以唔需要處理嘅。即係你坦白講，其實如果香港嗰啲即係內地牙醫廣告喺香港賣廣告 as long as 佢係冇乜誤導，佢嘅資訊係大體係正確嚇。咁你對消費者嘅危害其實唔大嘅時候咧，呢個問題咧，我自己覺得未必係大到你需要去處理嘅。咁所以即係呢個單純由一個你考試嘅角度去講啦。你如果真係要睇呢個建議嘅時候，咁你後面我講嗰橛，我覺得解決唔到個問題嗰橛，其實你可以完全唔睇都 OK 嘅。咁另外一個就係修訂不良醫藥、不良廣告醫藥條例啦，附表1、附表2。咁呢個我哋即係上一集嘅時候有講到就係其實佢最直接啦，因為你依家不良廣告醫藥條例，其實佢裏面就好多啲即非牙醫牙醫嘅服務咧，係唔喺呢條條例嘅管制範圍之內嘅嚇。咁其他非牙醫嘅牙科服務咧，有啲係喺個表上面嘅嚇。咁所以我哋將牙醫放埋落去呢一個附表裏面，佢咪已經令到呢條條例都可以涵蓋埋牙醫嘅服務咯嚇。咁呢個 true 確實都係嘅，即係個提議嗰位議員佢甚至即係講更加仔細，即係附表一你加啲咩，附表二你加啲咩嚇。咁附表一咧佢係即係一個
負面清單啦，即係你上咗去嘅，咁你唔可以買啦。咁佢亦都有啲係啲exclusion 嚟嘅，即係你個清單隔離有一行係 exclusion。你雖然嗰個牙醫服務係唔可以買，咁但係咧你有啲情況之下你可以買㗎。咁啊嗰位議員佢講更加詳細嚇。咁呢度我唔讀出嚟啦，即係我覺得唔係真係大家考試嘅時候你需要寫得咁仔細嘅嘢嚟。好，咁啊，第二其他嘅方案啦，其他嗰啲方案咧就其實有啲政府而家做緊啦嚇。咁我哋可以 go through 一次嘅嚇。咁加強執法啦，即係加強執法就係香港本身就係你唔可以無牌行醫啦嚇。咁你如果係啲內地嚟香港，即係你喺內地你係牙醫係醫生，咁但係你香港你冇註冊嘅話，咁你喺香港你唔可以提供醫療服務㗎嘛。咁但係有啲 case 咧就係話佢可能喺度擺個檔咁幫你做下檢查啊，咁幫你踩界咁樣做緊一啲膚色嘅服務啊咁。咁你確實係可以透過牙醫註冊條例去打擊佢嘅嚇。咁呢啲就現行已經做緊啦嚇。咁但係你可以可想而知，其實呢一個即係醫生註冊條例下面，其實佢嗰個規管係好明顯嘅嘛。咁我哋都唔見唔到話內地嗰啲牙醫或者醫生喺香港，即係真係佢確實去行醫呢一個問題係好普遍嘅嚇。咁我哋解決咗呢個行醫嘅問題啫嚇，我哋規則管得更加嚴嚇，執法執得更加嚴嚇。咁但係廣告問題我哋完全冇處理嘅。咁所以呢一個提議就即係佢本身唔係一個對症下藥嘅提議嚟嘅。咁下面咧加強公眾教育啦嚇。咁呢個就最根本嘅，即係你始終如果呢個法例可以叫做有牙老虎喺度咬你嗰啲唔守秩序嘅人啊，咁但係你最根本咧就係你教導嗰啲人你冇執埋去嗰隻老虎嗰度咯。咁香港市民咧係應該係自己有呢個意識，可以判斷到當佢見到嗰個廣告嘅時候，佢裡面有個可信性有幾高嚇。咁佢有啲咩 information 咧，佢自己係真係要小心去處理嘅嚇。咁甚至乎佢應該去了解就係內地嗰啲牙醫機構，其實如果佢接受完嗰個服務之後，佢有困難嘅時候嚇，遇到問題啦，咁佢應該去點樣去處理，點樣去投訴嚇，點樣去內地嘅消費者組織去申訴。咁呢啲就提高市民嘅教育啦嚇。咁確實亦都係好根本嘅嘢嚟嘅，即係我覺得最根源地處理咗個問題咧，就呢一個 case 佢確實係教育嚇。咁我哋要想辦法去提升市民對於自己喺跨境享用醫療服務嘅時候佢嘅嗰種意識嚇。咁呢個咧就意識高咗，其實你有好多問題根本就唔需要出現嚇。我哋亦都即係談不上要去解決即係你賣廣告嘅問題，你繼續係會存在啦。咁但係佢就個問題佢衍生出嚟嗰個後果，其實佢就已經係少咗好多㗎啦嘛，減輕咗好多㗎啦嘛。咁但係呢個已經做緊，所以大家如果要寫嘅時候，我哋一定係諗啲辦法係點樣可以寫得更加全面啦、更加有力啦、更加精準啦。咁同內地嗰啲消費者權益組織去合作去做一種 promotion 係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咁你喺啲內地即係深圳好盛行，即係有好多牙醫機構嘅場所嗰度，你喺嗰度做多啲宣傳嚇，擺多啲宣傳品嚇，揾人去做下企喺街站啊，做下啲教育啊，或者即係直情可以話咁，你要啲牙科診所嗰度去放呢啲咁樣嘅 information 喺度嚇。咁呢啲係一啲可以提議嘅嘢嚟嘅，即係我亦都覺得係佢確實喺呢個 case 係針對到嘅。咁跟住標籤嚇，咁標籤意思就係講緊我哋要嗰個牙醫內地即係跨境個牙醫廣告喺香港擺嘅時候，佢一定要強制你要寫一個細字喺度嚇，咁就寫話個機構咧唔係香港㗎嚇，咁你個醫生咧未喺香港註冊㗎，所以咧你自己用嘅時候咧你就要小心啦。咁呢個咧就佢可唔可以話冇用咧？又唔會話冇用嘅嚇。咁其實佢都係一種係嚟提高咗個 public awareness 嘅一種方法嚟，佢同上面嗰個有少少似嚇。咁呢個就將即係個模式就唔同咗啦嚇。上面嗰個就係一種更加 general 啦嚇。你嘅受眾係啲市民啦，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哋主要個 burden 係放咗喺個廣告商啦。咁喺個廣告商上面佢哋一定要放呢行字上去嚇。咁但係即係呢個咧就似乎即係大家。我第一次聽嘅時候覺得 OK 幾 insightful 喎，咁但係你諗落咧就覺得唔係特別係嘅，因為其實你即係佢唔落嘅時候，咁首先佢點先咁同埋你坦白講，呢個市民佢見到呢個廣告佢上咗深圳嘅時候，佢都知自己用緊嗰個服務係一個深圳嘅服務啦。咁其實你係 tell them some information they already know。咁其實對於提高佢個意識咧，其實未必好高，因為其實佢用得嘅時候，佢自己已經知道係會有呢啲後果。但係點解佢都繼續選擇？所以佢選擇原因係因為嗰啲服務平啊嘛，唔係性價比高啊嘛，唔係因為佢唔知道嗰個機構唔係香港。咁呢個標籤咧，所以其實嗰個可行性咧係嗰個成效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誠意嘅嚇。咁當然有個即係責任嘅問題啦，就係到底你唔放嘅時候，咁你到底係邊個去 bear 個 burden 啊？其實你啲廣告商其實佢負責發個廣告啫嘛。咁你個廣告上面有啲咩問題，或者你用咗 service 之後有啲咩錯，其實都未必係個廣告商佢嘅責任嚟嘅。好仲有一堆方案嘅嚇，加強兩地協作啦嚇。咁加強兩地協作即係講緊話香港啲執法機構可能同內地嗰啲執法機構嚇，咁有啲通報啦，即係話你內地嗰個醫療機構或者嗰個牙醫喺我呢度放咗廣告喎，咁好似唔係咁好喎。咁即係佢更深入一點嘅理據係，其實內地自己本身嗰啲醫藥廣告咧，你要放出嚟嘅時候咧，佢係有一種管理辦法嘅，你要審批嗰個廣告嘅。咁但係你去到香港你就完全同一套嘅標準，你就唔識用喎嚇。咁好明顯就係內地嗰啲公司佢嚟到香港嘅時候，咁佢知有呢個漏洞啊嘛，咁佢咪利用咗個漏洞。咁所以係有個根據喺度嘅，即係我哋同翻內地嗰啲機構講話，佢哋冇跟你哋內地嘅標準喎嚇。咁麻煩可能你哋自己審批完嗰個廣告之後，跟住先至俾佢哋嚟香港呢度放啦。咁佢屬於一種互助性質嘅。咁但係佢最大嘅問題係點咧？就係佢始終依家喺香港放廣告，佢唔犯法啊嘛。咁就算我通報咗內地嘅相關嘅部門機關，咁你 expect 佢哋做啲咩咧？你 expect 佢哋去捉佢？咁佢冇犯法喎，佢內地嘅法又唔犯，佢香港法又唔犯。咁你 expect 去提醒佢？咁你內地嘅執法機構佢會唔會睬你咧？佢有啲咩根據去咁樣做咧？因為人哋係合法喺香港放廣告噶嘛。咁定係我用啲其他嘅手段，即係我內地將佢 blacklist 咗佢，或者提醒佢，或者將佢 on record，咁之後叫做佢就審批嗰個牌照嘅時候，我向佢施加壓力。咁呢啲就講嘅時候好似有少少好香港中心地，我哋希望人哋幫手做啦。咁但係坦白講咧，你調翻轉，即係如果內地嘅機構要求香港咁樣做咧，我相信香港嗰啲機構咧真係睬佢都傻。咁內地嘅機構我亦都相信佢哋係睬你香港都傻嘅。即係如果喺佢哋內地唔係呢一套做法，佢唔係呢一個咁樣嘅執法或者平時唔係呢個 practice 嘅話咧，我哋咁樣單方面去要求佢哋咧，佢哋唔會操你嘅。咁但係 anyways 你喺答考試嘅時候，其實你答又冇乜所謂嘅。即係我覺得其中一種係即係相對嚟講，好似大家比較動聽啲嘅提議，即係都會講話點樣促進雙方嘅溝通啊、通報啊一啲互助性質嘅合作咁都係可以嘅。跟住啦與網絡廣告平台商合作啦，或者同即更加廣泛地就你同啲廣告商巴士廣告啊、小巴廣告啊，咁你同佢合作。咁要求我哋幫手去處理一啲虛假嘅醫療廣告啦，甚至乎廣告啦。咁但係呢個咧我相信咧係已經係做緊嘅。即係如果係特別係網絡廣告嘅話，就有啲香港人成日都會去睇嘅，但係
大平台嚇，咁上面賣嘅廣告其實政府咧應該係即已經係有啲時不時會上去網上巡邏，跟住佢見到有嘢，咦你喺呢個平台度有呢個咁嘅廣告喎，咁香港賣得喎，咁其實佢都會通報嘅，即係你特別係你做跨境銷售嘅時候，咁淘寶、天貓嗰啲，其實你同海關分分鐘已經係即有啲好恆常嘅機制嚇，會通報一啲喺香港其實犯法嚇，咁但係佢需要透過個平台咧先至可以將嗰個 shop 或者嗰個貨架咧或者個貨啦嚇，咁你係 block from Hong Kong 咁你都係要通過平台商去做，咁同人哋我哋會唔會可以揾嗰啲廣告商去幫手去處理呢啲醫療嘅廣告咧？我覺得唔係話唔可以嘅，咁但係同人哋。其實喺香港唔犯法噶嘛，咁我用啲即係你誤導虛假承諾，咁我固之然可以就係用依家商品說明條例咁去管制咗你，咁然之後要求你下架咯。咁但係如果你內地嗰個醫療廣告，其實佢係完全 fully comply with 你香港嘅其他嗰啲法例喎，即係佢有冇誤導，佢有冇虛假嘅承諾嚇，咁佢俾嗰啲 information 都好 factual 啊嘛，佢只不過同你講話我真係平過你香港好多，即係佢唔需要同你講呢個，即係佢就同你講話我睇牙洗牙只係隻牙嚇，咁我只係幾多錢嚇，其實你香港人你一見到個價錢，你已經知道個性價比係高過你香港嚇，咁所以其實佢對於嗰個唔公平嘅競爭嘅環境咧佢係解決唔到嘅。咁第三啦，政府審查醫療廣告啦，咁呢個亦都係確實係我自己做呢條問題嘅 research 嘅時候，我先知原來衛生署佢都係會 from time to time 佢自己會去審閱。咁佢審閱咗幾多咧？就係21年到24年，1、2、3、4下4年之間，佢審閱咗17萬條喺唔同嘅媒體發布嘅廣告。呢個數量咧相當之驚人。具體點樣做咧？我唔知嚇。到底係佢自己會有一條 team，定係佢揾啲 contractor 好 actively 去 scan 個唔同嘅平台、唔同網站上面嗰啲廣告嚇。咁17萬呢個數點樣得嚟嚇？用人手嘅我哋應該睇唔晒咯。咁我哋當然都可以，其實另外一個玩法就係好似你內地咁樣，你要求所有嘅醫療廣告你要發布之前，你都要經衛生署審核啦。咁但係呢個咧前提咧。其實就係意思係你香港可能要先開放咗俾賣醫療或者牙醫嘅廣告嚇，咁 which means that 你嗰兩本行業嘅守則咧係要改嘅，嗰兩個專業團體佢哋係需要去改變佢哋現時嘅嗰種傳統嘅嚇，呢個咧就唔容易。咁如果你一改咗之後，大家都可以賣廣告，咁你咪成個 playing ground 你都公平咯。咁大家都賣廣告，咁你香港嘅衛生署就負責去審查你嗰啲牙醫廣告嚇。咁有啲似內地嗰種做法嘅。咁但係當然佢嘅行政成本都會相當高嚇。咁同埋我哋直接嗰個壓力咧，其實你就壓上去衛生署嗰度。咁我相信衛生署應該承諾，所以咧呢一條進路咧，其實講可以咁樣講，但係咧實際上咧可行性上面我都係操作唔嚟嘅。咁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